想同學咗整餸。整數？即係咩？我講咩除色啊？你冇 mark 低我哋睇咗第幾頁呢？呢套好似唔係呢本書，第四本書。上次學多項式除法。點樣為之多項式除法？多項式有兩種除法，有長除同短除。咩叫做多項式啊？即係有幾多項？有兩種除法。咁個算式係點樣㗎？算式係被除式等於除式乘以雙式加二式。OK。仲有冇補充？咁我哋試做咯喎。打開啲題目睇下先，呢啲 exercise 嘅題目。你之後話星期日有啲日子唔得係咪？星期日好約，星期日 OK。我見你媽媽 send 咗啲時間俾我。1月2次，因為後面唔記得點解。呢啲唔可以調位調翻呢啲人嘅。條題目問啲咩？代數方法解下面微粒方程。你記唔記得自己學過 alpha 同 beta？
頭先你係咪可以將佢哋約到最簡先？你諗到啲咩可以做先？佢將啲 X 嗰啲掉晒入嚟，將 Y 喺一邊。咁你做咗先。咁樣。跟住咧，咁樣。仲有冇得約啊？M 負9，跟住負2m 加2m就變咗負4啦，一個 m 啦，跟住負9過去係等於負8。咁呢個負8同負4咧，同埋20，有冇得約揀啊？你抽啲乜嘢出嚟啊？抽我4。負4，抽負4出嚟，入邊係剩翻咩？呢個正4，同埋呢個2。係。減定加？加 20。之後咧？即係呢個掉，將我4掉落去。變除。係。咁佢話用代數嘅方法啊嘛。咁即係當 x 等於幾多嘅時候，你先至知道 y 等於幾多咯。咁佢呢度就係俾咗幾多次方程嘅啊？幾多元幾多次啊？呢度1元2次。1元，邊一個係1元啊？y。咁仲有 x 喎，咁即係幾多元啊2元。2元，咁幾多次啊？1次。係啦，2元1次方程啦，呢個咧2元1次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啦，呢個都係啦，咁你就盡力去計咗佢。呢度都寫咗2元1次方程。除非佢有幾多條式俾你，你先可以揾到 x 同埋 y 等於幾多。2條。係啦，咁你即係而家做緊啲好基本嘅將佢約揀嘅方式去計啫，之後會再同你講有2條式嘅時候點計咯。有時你自己諗得深咗啫。都係好事嚟嘅，諗多啲。咁樣。呢個咪抽啊？抽3。
個係咩符號嚟㗎？本身呢個符號 alpha alpha 係點寫嘅？咁你呢個抽咗3啦，3掉咗過去係除定乘啊？除。咁所以呢，好啦，下一題啊。咁我咪用翻上面呢個程式，圈咗題目啦。某男生擁有鎖匙扣嘅數目，我哋假設佢係乜嘢呢？X 啦。女生擁有嘅假設佢係 Y，咁即係如果佢係佢嘅3倍嘅話，即係 X 幾多等於 Y 啊？X 3X。佢本身已經係佢嘅3倍喎，咁即係女仔嘅3倍等於咩？男仔嘅。係啦，咁即係 X 等於 Y 乘3Y 啦，Y 嘅3倍就等於 X 係咪？我哋有時要試下調轉嚟讀個題目。咁如果男仔將佢其中10個鎖匙送俾女仔，咁即係男仔啦 ，X 減10等於 Y。擁有鎖匙扣嘅數目會係女仔擁有嘅一半。佢減10之後要點樣先係女仔嘅一半？除3。一半即係幾多分之幾啊1/3。一半。1/2。1/2。咁即係男仔減咗10，佢係將10個送咗俾女仔。咁佢個鎖匙扣係女仔嘅擁有嘅一半。咁即係男仔減10，女仔就要加10啦。咁呢一度係佢嘅一半啦。咁即係呢邊要點樣啊？除2。諗清楚。佢已經係佢嘅一半喎，咁佢點樣等於個女仔啊？除翻 Y。女仔嘅一半即係呢度係女仔啦，女仔嘅一半即係要點啊？剩一半唔到。除2啊，除2咪即係女仔嘅一半咯。佢減10就會等於女仔嘅一半啊嘛。然後佢想揾啲咩啊？佢哋嘅總數。咁即係揾 X 加 Y 等於幾多？係咪啊？咁我哋重新理咗先，第一條式點寫？X 等於3Y。X 等於3Y。
我哋知道 X 多啲定 Y 多啲啊？ Y 多啲。男仔擁有嘅鎖匙，男仔 X 啦，係女仔嘅3倍喎，咁即係男仔多啲定女仔多啲？女仔。男仔多啲，咁所以你女仔咧要乘翻3先至等於男仔咁多啦。嗯。因為男仔係佢嘅3倍啊嘛，咁女仔乘3倍就會等於男仔嘅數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咯喎，而家男仔要將其中10個送俾女仔，咁即係男仔減10，女仔就要加10啦。跟住咧，男仔擁有嘅鎖匙扣數目，呢個係男仔擁有嘅係咪？係女仔擁有嘅1半，咁即係男仔擁有多啲定女仔多啲啊？男仔擁有嘅係女仔嘅1半，女仔嘅1半，係啦。咁所以而家女仔多啲嘅時候，男仔要乘翻1半啦，先至等於女仔嘅數目咯。呢個乘2啊？或者女仔除1半，佢就等於男仔；或者男仔乘2就等於女仔。咁所以等於因為記得嘅。3Y 減10。呢樣移到去乘。Y 等於3。呢個2調咗過去之後，呢個係啱啦。跟住 Y 加10，呢個減完之後咧，呢邊係等於咩啊？呢邊等於5Y 啦。跟住咧，呢個-20調咗過去係30啦，係咪？5Y 等於30啦，係咪？咁 Y 等於幾多？跟住咧，good 啊，非常好啊，個進度唔錯。跟住減10等於 Y 喺6加10等於呢次幾係40。Y 等於6，你代落去邊條式啊？呢度。6加10等於70。6加10等於16。上面係16啦，下面係2啦，跟住對面咧，X 減10啦，係咪？跟住咧，就咁樣睇計唔計到先？8等於18。呢個係點嚟㗎？啱睇越多零咯。你係咪有心思啊？唔係。唔係。次睇的話，呢啲突然間會諗到呢度有0咯，跟住加落去，跟住就變70。撞鬼啦！揾神仙大就祈禱啦！呢個我幫你唔到。呢啲咁靈異嘅事件咧，我係唔識嘅。
哋頭先係點做㗎？多40咯。我會建議你用新筆或者鉛筆㗎，因為如果你唔小心塗咗隻字咧，你就會唔知道題目問緊乜嘢。480個人，男生數量較女生多，後女生。好，你揀啱咗重點啦。上面呢個，知道加1係嘛？首先，你一條2元一次方程要有啲咩先？要有 x 同 y。咁你係而家要點做？呢個 x，呢個 y。好啦，而家要揾佢哋嘅關係，非常好，繼續。呢個 x，呢個。x 等於一女生，即係 x 等於 x 加40。男仔多啲定女仔多啲？女仔人數較男生觀眾多。係，咁如果女仔再多啲，佢會唔會等於男仔？唔會，咁我哋調翻轉嚟講，男仔要點樣先等於女仔？兩邊要平衡㗎嘛。之後 y 加40。y 加翻40等於女仔。我哋可以講比例啦。女仔人數、男仔人數，佢比男仔人數多咁多。咁如果女仔人數要減幾多先會等於男仔？女仔減40%。減40%啦。咁我哋會唔會咁寫啊？唔會啦。即係 y 等於 x 減40。x 要乘幾多 percent 啊 ？x 乘0.4。佢 x 乘0.4即係 x 嘅40%喎。佢係少咗40%先至等於 y。咁即係 x 嘅6成就會等於 y 啦。而唔係 x 嘅4成等於 y 啦。如果你直接乘4成嘅話，咁咪即係呢邊係 x 嘅4成咯。咁樣啱唔啱先？跟住呢個。但係呢句佢係講多咁多嘛，咁佢咪加咯。多係加。呢個多。呢個多係加。咁如果女仔人數多咁多，佢加咗咁多，會唔會等於 y 啊？會唔會等於男仔？唔會啦。咁即係佢少咗咁多，佢先會等於個男仔咯。呢個係第一條式。係咪有啲亂啊？我哋試下多啲調轉啲嘢嚟諗，咁就會知。唔使咁快寫住，我哋諗清楚先。如果多咁多個觀眾入咗去音樂廳，男觀眾多咗咁多個男觀眾啦。咁咧，男觀眾會比女觀眾多咁多。將480乘以40%。呢個係加定減定係乘定除？加。因為佢入咗咁多人啫嘛。啲480加40%。我哋有 x y 啦，係咪？咁成條式應該係點樣啊？y 等於 x 加480。
x1+480，啲數唔一樣。首先你有冇睇到上面嗰題問緊啲咩先？你冇圈到，你都唔知道上面嗰題係咪等於下面嗰題嘛？大概啊嘛，其實未必㗎。我哋淨係睇咗下面嗰題先。一係我哋就睇咗上面嗰題，理解咗上面嗰題成條問乜嘢，而唔係淨係咁抄咗個式個樣落嚟。因為數學咧，我哋文字題係講咩？理解係啦，我哋理解唔係對住嚟寫嘅。咁對住嚟寫以前得啫，但係而家未必得。480多480。減40%。呢兩個單位係咪一樣㗎？唔一樣。減到就係但係480可以指啲乜嘢先？人數咯。乜嘢人數啊？男人數。唔係，你再詳細啲。480。有冇 X 去咗邊啊？X 男人數。而家佢係咪講 X 等於480啊？唔係。X 係同480有咩關係？X 係觀眾。X 係女觀眾 ，Y 呢？ Y 男觀眾。係啦，咁而家佢係講緊，如果多480個男觀眾入嚟喎，咁即係原本嗰個 X 同埋 Y 係咪喺度先？唔喺度。原本呢，係一個音樂廳入邊有 X 嘅人同埋 Y 嘅人啦。跟住走咗480嘅乜嘢啊 ？X 定 Y？Y 嘅人入嚟啦，咁即係 Y 嘅人會多咗480啦。然後呢，男觀眾嘅數目會多咁多，多40%。呢度 Y 加480，呢度加480。Y 加480，佢就會比 X 多40%。咁如果調翻轉嚟諗呢，咁佢對面應該寫咩啊？Y 加480咯。Y 加480，跟住呢 Y 加480等於括弧。我哋睇文字喎，俾啲時間你諗下先。咁另一邊就係 X 啦，咁 X 會變成咩啊？X 會變成乜嘢？兩邊先會相等。你可以參考下上面啦，你頭先話想參考。但係佢個模式唔係完全一樣咯。你讀俾我聽。呢個加完呢邊減翻嘅。我哋一句一句嚟啦。咁呢，男仔會加咗480啦。
咁男觀眾就係女觀眾人數多，女觀眾人數多40% 喎，咁即係點樣表達女觀眾多咗40%？呢邊 X 乘以40%。x 乘40咪即係 x 嘅4成咯，x 嘅4成咪即係少咯，少咗咯。佢係多4成喎，唔係 x 嘅4成喎。1+40。你試下記唔記到？嗯。好喎。嗯。呢度 make 唔 make sense 先？嗯。咁試下計啦喎。直接代入去啦。所以個 y 就等於呢嚿啦。呢嚿係啊，咁即係1減40%等於0點幾啊？0點幾 x 啊？1減40。嗯。10乘冇咗4成，剩翻幾多成？10乘冇4成。即係10減4啦。0.6。即係6成啦，係咪？嗯。咁即係呢邊係0.6x 啦。0.6x 代落去個 y 度啦。0.6x 加480。首先呢，佢呢度會點樣寫啊？呢個係第一條式，呢個係第二條式。然後你將1代入2，呢個一定要寫嘅。將乜嘢代入乜嘢，然後先至寫你呢句説話。2000。跟住代入。我睇下上面點寫。呢個調翻轉嘅，呢調翻轉係負嘅。你
你記住先啦，一陣間可以驗證噶嘛。咁你淨係計 x 啦，條題目問咩？同你換咗嗯 x 啦。嗯，咁你完咗未？完咗。嗯 good。休息下。唔知魚去咗邊啊？魚喺廚房。你竟然擺咗佢喺廚房？洗緊個缸啊！哦，唔食得㗎金魚。嗰隻叫咩？呢隻叫咩？唔知喎。我好似喺迪士尼見過。迪士尼好似。迪士尼。邊個啊？唔知咩？唔知點讀。我都唔識喎。Stella 嬲啊！呢隻貓㗎，佢哋好似 friend 嚟㗎。你搞得掂啊呢題？X 跟住和好似加啊嘛。我經常都係建議你揀咗題目先嘅，不過咧你做啱我都唔會講啲咩嘢。和定加啊？變成和係加。即係 y 加240。即係咩啊？即乘咯。係啊。2y 乘，即係前面呢度有個 x。我哋理解下題目先。x 同 y 嘅和係240。x 同埋 y 嘅和係240，係點樣理解呢句説話？ x 同埋 y 都加
個是什麼 x and y 和，即係 x 同 y 係咩關係啊？要和咁即係 x 同 y 要點啊？這個是什麼為即係等於啦，240。x 同 y 和就等於240啦。咁即係點理解？ x 加 y 等於240。嗯。跟住 x 加 y 等於240。為即係等於啊嘛。跟住，因為下面 x 同埋 y 乘 x 啊。4與 x 嘅積係 y， 4同 x 嘅關係係積。即係 y 等於4乘 x。咁即係咩啊？4x。跟住你就畫線啦。呢個係2，佢有條線嘅，好似我咁樣畫兩條線啦。之後畫長啲會好啲。咁咪好似要減字咁樣啦。Good。打2代入。我嗰時係做咩嘢？3點，因為 x 等於48。佢呢種咁簡單嘅數，你直接寫 x 等於48咯。因為咧，你3點呢啲係文字嘅答法啊嘛，你唔會用數學符號嘅。你從來冇見過3點之後有啲數學符號喺度，即係你用 x 等於48就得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啊？因為佢係卷1嘅題目第2條嚟嘅啫，所以佢呢度就係主要操翻你嘅啲 DSE 數啫，唔需要咁緊張。圈題目啊，圈題目好重要㗎。有數，嗰啲係減咯。係啦，咁即係 x 同埋 y 乜嘢等於52啊？ x 減 y 等於22。然後 y 乘5。係啊，非常好啊！你開始調轉嘢諗嘢啦，好好啊。即係5y 等於 x 啊。係。你諗下，全部第2題嚟嘅就唔會好深。呢啲數係俾你加翻啲底分，所以快做就得㗎啦，唔使諗咁多。係咪好爽咧？計呢啲題目咁快做完一題。x 加 y
然後即係 X 乘3，3倍多1即4咯。比3倍多1，咁即係3倍之後要加1咯，多嘛咪即係加咯。即係呢下面3x 3x 定3y 啊？唔係 x 較 y 的3倍多1咯。咁即係 x 多啲定 y 多啲啊 x ？x 多啲佢再乘會唔會等於 y 啊？唔會，咁即係要 y 點樣先等於 x 咯3y 加1。3y 加一定減一？減一。喺度多。多咁即係加啦。加1等於 x。你呢個做到啦，咁呢度有冇做啊？都要做喎，唔係漏咗佢可能冇分嘅喎。代乜乜入乜乜，兩邊都要寫啦。18。OK。兩個鳳梨，唔係兩個梨，有3個芒果。價錢33。4個梨同埋7個芒果73。求一價。呢個 x。好啊。係嘛？可以啊。x 等於唔使咁樣開始先，諗咗題目點寫先。x 2x 咯，兩個。係咪2x 等於33？好啦，我哋拆解下啲字先。呢個同呢個嘅咩關係啊？和即係加啦。2x 同埋咩 y 啊3y。嘅價錢為即係等於啦。呢個2x 3y 等於33。咁樣，之後將佢調數，之後入翻格啦。3減4。冇嘢。你可唔可以就咁喺呢條問題咁樣寫？唔會啊嘛，你會喺計嘅時候。不過是但啦，你中意啦。總之你整到嚿嘢出嚟就得。咁你不如直情將個7調埋過去對面。減7。除7。冇咗。擦翻乾淨先。
對面嗰啲咧？我喺對面，都2 X。咁跟住係咪要寫呢個第一條式、第二條式代乜嘢入第幾條式啊？係啊。再入一。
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好，繼續。1個4蚊。嗯。再嗯。俾3點佢啊。嗯。咁你首先計咗 x 先係咪啊？呢個係咪 x 嘅答案？咁呢個咧係3啦，第3條你就代3入去第幾條？呢個係2。代3入1，你係代咗入去第一條嘛？代3入1，跟住咧就繼續寫，其他冇乜特別。OK 㗎，繼續啊。x 加 y 等於33。呢個咪先有3，第3條。48減4y。咁我呢個係減7 x/4。太多啦。呢個擺呢個第3題，一代佢。記咗。呢個撇一齊就得，係嘛？你諗下先，你呢個係邊度嚟㗎？呢個係呢個。咁你唔會代翻落去第2條㗎嘛？唔係即係一樣。代入1。3x。我呢個y。48減7x。等於40。8或者37。
於負125/18。x 橙係橙嘅數目，係啊，會唔會係一個分數？會啊，一個橙嘅價錢，咁即係幾多啊？會唔會係負啊個價錢？負16蚊。得唔得？你咧買一個橙，佢俾15蚊你啊，咁樣你要立晒成間公司送1000萬俾你，得唔得？仲唔喎？嗰度負啊！去睇下邊度出錯。呢度。咁你由頭開始提起啦。你而家咧就3喺2度嚟啦。2點兩點，跟住咧就7x 加4y等於48，咁即係減7x 呢邊係4y 除4啦，代3入1啦，呢個5啦，剩翻呢度。呢個係7字嚟㗎嘛，4啦，跟住5乘48等於240啦，5乘7等於35啦。你知唔知乘係就係乘上面？唔係下面都乘啊。咁你平時約減咪唔使約咯。咁下面係唔需要乘嘅。即係下面都係4。係咪除嚟嘅？乘係乘緊上面嗰個。應該係乘翻去4。37。跟住呢兩個點嚟嘅咧？3x 減35x 點可以直接減㗎？400。等等先，你去到呢度咧， 200。要搞清楚啲概念先。呢一條數佢有個底㗎嘛？佢個分母係咩啊？4啊，都係4乘過去啊。呢度加減做完未啊？咩啊？呢度加減都仲未做完，咁點可以調過去乘除咧？咁將呢個就咁呢個佢點樣變成4做分母啊？咁下面有4，上面都要乘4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呢個係一個好原始嘅紙張嚟嘅，佢你寫上去疊上去會唔清楚，所以咧佢唔似電腦咁你要擦啦，要習慣用擦紙膠啦。呢個反呢個。冇錯啊，因為你統一咗分母啦嘛，咁個分母咪可以調過去咯，呢邊乘咯，呢邊咪乘咯，跟住整翻呢度，就係12x 加240，跟住點啊？減35x 咯。跟住等於400。呢個係4係負23。呢個減240。減240啊？240。減240等於負92。呢個係點？負20係負35加12/23。4。正唔正常啊？呢個數？正常。一個茶要4蚊。好啊，咁你可唔可以總結下你啲題有啲咩地方要留意？有咩留意啊？乘咗下面第一，仲有咧？加減咧？呢度未做完加減啊，要通分母啦。仲有冇啊？睇
睇漏咗240變247啦。點解啊？因為要寫大隻啲咯，寫清楚啲咯，同埋要用擦紙膠擦乾淨啲字咯。佢係其中一個令到你計錯嘅原因，就係唔清楚。你想計埋落去定係温第二科啊？第二科做成點啊？搞成點啊？中英文。中文有冇問題？定係淨係背嘢啊？而家。中文教咩魚我所有嘅。紅掌型我所有也。啲英文而家係教做啲閱讀係教啲咯，有咩 B1嗰啲。佢個重點係咩啊？佢重點係咩啊？佢要你温嘅修辭手法啊，或者係段落啊、寓意啊，係乜嘢啊？係咪佢個重點啊？定係或者某啲嘅文言文字詞你要識啊？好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話俾我聽，呢一課你要識得啲乜嘢？佢嘅重點係乜嘢？識啲顏色。你要識嗰啲文言文啦。咁即係你要填翻晒呢度未填嘅答案啦。跟住咧，佢嘅主旨係乜嘢啦？主旨。有一段係啊，語係佢想要嘅。好，你而家即係想全部讀晒俾我聽啦。唔得，唔接受。再諗下點樣總結。一係咁啊，你填埋啲窿窿俾我先啦。呢個寫氣咯。呢個咧？呢個。你首先話俾我聽呢句即係文言文入邊嘅邊句先，圈咗出嚟。然後呢一句係文言文入邊嘅邊句先。呢度喎應該，後面咯。咁即係呢個窿。死亡，死者應該死亡。死亡。非獨賢者有是心也，是心啦，即係。呢個是心。是心係咩意思？不喪耳，喪就係呢個啦，是心就係呢個啦。唔知。咁我推測下咯喎。有一段就係講咧，孟子佢有兩樣嘢都想要。一個係。一個係。但係。咁我要咗啊，佢就會捨棄生命，選擇大義咯。咁即係而家咧，魚係比喻緊啲乜嘢？熊掌又比喻緊啲咩啊？魚係捨棄生命。魚嗰樣嘢，即係佢係一個名詞啦。魚係生命，熊掌係咩啊？熊掌係大義。冇錯，佢係一個比喻嚟嘅。所以呢個就係成段嘅主旨啦。有兩樣嘢，如果唔可以同時得到，我就會捨棄生命，獲取大義。咁佢嘅論證方式就係用魚同埋熊掌嚟做比喻，然後解釋點解，就係佢嘅主旨啦，就係佢嘅內容。
嘅本性啊？佢呢邊就係講捨身取義啦。捨身取義係一個咩嘅本性啊？捨身取義。你可以喺後面可能揾到咧。你嗰啲長問答嘅答案會唔會有啊？我一個喪語，喪。正義嘅本性啦，即係佢哋係捨身取義嘅心啦。哦，喪係咩啊？喪係咩啊？個配字啊。呢個失敗。喪失咯。哦，喪失。喪失，如果你唔用原本嗰個字喪嘅話，可以點講？失咩？失去。不失去咯，不失去，不僅言人有。失去。正義感，而每個人都有呢種本性啦。是心即係咩嘅心啊？正義嘅心啦，係啦。正。呢個咧？供奉。佢要供奉佢嘅妻妾。有冇聽過俸祿啊？有。豐富啊？豐富嘅俸祿啦。但係佢咪講啦？豐富嘅俸祿先。但有人為咗豐富嘅俸祿不合理而接受。豐富嘅俸祿對我有咩益處呢？為咗華美嘅居室，為公之美啦，即係為咗華美嘅居室，由呢度開始妻妾嘅侍奉。妻妾去侍奉佢啦，唔係佢侍奉妻妾啦。呢度咧？呢個萬子為賢者一輩，呢個正確。呢個錯。因為邊一句嚟講咗？因為第一句講咗。由是心也嘛。即係大家都有呢個心，但係佢未必會放棄大義去，唔放棄生命去維持大義。呢度好啊，試下做啊！我俾5分鐘你啊，你做咗幾多得幾多啊？萬子傳承。萬子。呢個寫得好處啊！嗰個好處係捨身取義。你講緊第幾題？呢題佢要評價。選題目先啦。萬子係呢個推進。等就呼應。層層推進即係咩法？層層推進。乜嘢嘅寫作手法？佢而家問緊寫作手法。呢個寫法。唔知。層遞啦。有咩好處？首先你講啲讀者可以理解嘅嘢，理解到一開始咁樣。然後慢慢去到講佢想講啲嘢，講個影響。有咩作用？
首先佢每一層講咗啲咩先？第一層係講寫起生命，第一層寫起生命只需要打一樣。佢有一個結構喺度啦。嗯。咁佢會令到個結構更加生動。你諗到可以寫易於理解啦，由小事開始，同埋佢寫得更加深入咯。慢慢去漸入佳境，試下做啲題。你老師會再同你講答案㗎嘛？按字合嘅説法，指出嘅整合，得咯，有得。好啦，佢個重點就係佢個目的係乜嘢？而家個題目喺呢一度。就頭先我睇咗佢呢句説話，佢係講呢句説話，唔係講成篇文章。非獨賢者有是心也，人皆有之。賢者能勿喪矣。呢句點解先？賢人能夠保存這種本性，不喪。非獨賢者有是心也，由呢度開始。呢個唔知係咩？咁你睇翻前面嗰篇本文啦。不僅賢者，唔係不僅賢人有正義，人人都應該有呢個本性。正義。咁佢即係話追求義係咪人嘅本性？係。係。有人即係呢個或者呢個。呢個答案就義，即係 B。呢個係咪賢者能存養本性啊？係啊，都得 A 嘅。賢者嘅自我要求比常人高，係唔係啊？唔係。賢者從來唔受外在因素影響呢？唔係。A。佢受，但係佢唔會改變。即係佢最尾都係會揀捨生取義。論人呢？有冇讀過論人啊？有啊，開始。佢兩個有啲咩唔同啊？論人。佢哋有講到呢，義同埋人呢樣嘢啦。有啲咩嘅相同同不同之處啊？論人。人係唔會長期身處貧困嘅環境咯。我沒有人都話。
人嘅會，仁德嘅人會信心之所安，會實行。呢個係咪啊？呢個會同嗰個喺路邊一樣。咁佢哋有咩一樣嘅地方啊？仁義就係話聖人呢都唔會為咗貪生而捨棄大義嘅。所以呢，聖人都會捨身取義嘅，就係佢哋嘅共通點啦。咁佢哋唔同嘅地方係咩啊？關於仁義，孔子講嘅仁係乜嘢啊？仁係克己復禮為仁咯。呢個克己復禮就係仁啦，即係自我約束，用言語行為呢都係合乎情理嘅呢，就係仁啦。咁余鴻長講嘅仁係乜嘢？就係人嘅本性啦。但係咧，佢講呢樣嘢係咪人嘅本性？克己復禮，約束自我，係咪你天生就識得約束自己啊？唔係啦，咁即係佢哋嘅相反啦，係咪嘅？係咩？一個係天生嘅，一個唔係，係你後天要學識去克己忍耐嘅。但係義咧，就係兩樣嘢，即係富貴你想有，但係你唔會因為咁而犧牲咗你嘅仁，唔會犧牲咗你嘅義，就係佢哋相同嘅地方啦。我仲有個 MC 題嘅，記得。荀子對人性有咩睇法？荀子即係呢篇咧，你望呢篇之後就會諗下。人性惡，其善為者為啊。偽，其善者偽也，即係咪人性本善啊？係啊。係定唔係啊？人性係惡咯。係啊，佢覺得人性係惡嘅。一咯，一有人天生就惡。係。生而好有好利。人生來就喜歡佢，所以就會爭啦。咁呢，生而有疾惡矣。有埋三啊，有忌行忌妒。所以呢，越奸嘅人呢，就越好，過得越好。你越善良啦，咁咪死硬啦。我想呢個係荀子嘅睇法。1、2、3。我哋繼續睇落去喎。生而有耳目之欲，咁即係佢哋都有啲咩慾望啊？滿足自己嘅眼睛同埋佢嘅耳朵。耳朵，例如你好中意聽啲歌啦，或者你好中意睇唔知啊動漫啊遊戲，你冇貼住先，我哋未睇晒㗎嘛。睇晒啦，呢篇未睇晒。信而故人亂矣，禮義文理亡矣。咁即係咧，呢個世界係點啊？道德淪亡嘅。
跟從人性，順人性嘅時候會點啊？會有爭奪。佢同論人同埋與熊掌邊一個人嘅諗法會相似啲啊？熊掌。熊掌係講人天生係會有追求正義嘅心啊嘛，但係淨係得賢人先做到咯。但係論人係講緊嗱，你天生就做唔到，所以你咧，如果係做君子，你就克己守禮。所以其實就算嗰篇係孔子寫嘅，佢講人性本善，但係佢都覺得人係一克己守禮嘅，所以覺得佢係同論人差唔多。咁所以就要有咩啊？師法啦，禮義之道，先至去克己啦。辭讓啦，即係推嚟推去咁樣啦，即係孔融讓梨啊。要用文理啦，要用法治，所以咧人性係惡嘅，而唔係天生就有人性嘅。咁就啲啦，冇錯。不過想你睇埋佢啫。咁佢又問你啊，咁佢對人性嘅睇法有咩唔同啊？人生點樣先可以向善啊？佢覺得人性本咩？佢覺得人性本係，因為佢係孔子嗰派嘅。大家都係咩啊？咩家思想？儒家。係啊，荀子係咩思想？荀子。法家，法啊嘛，佢要用法律治理啊嘛。咁佢點樣先可以向善啊？點樣先可以向善？後天咯。咁你後天要點做啊？個君主要點樣治理啊？後天做多啲事。立法。佢都係儒家啊，係咪先？道德價值係由人去創造嘅，所以咧，佢要創造自己道德價值啊。而孟子佢覺得要點樣先至可以向善啊？孟子要有捨棄生命而損一大義嘅心啊。冇錯。Good，冇錯。去到呢度就差唔多睇晒啦。有冇嘢想問？冇啊。Good啊！咁今堂你學咗啲咩？總結下嚟聽下。荀子。咁簡單？同埋仁咯。仁義係咩啦？咁數學咧，數學學咗咩方程？數學學咗一元定二元啊？二元一次。係。咁有啲咩要注意啊？乘同除。乘除，即係你平時嗰個